我哋嘅谷關溫泉酒店啊，開咗個半鐘車嚟。呢個4人房間啊，呢個就係谷關溫泉啦，正啊！同埋呢個泳池咧就開朝早8點到夜晚10點㗎。台灣浸溫泉咧記得戴泳帽啊，知唔知啊？呢個谷關溫泉咧，4個人5000蚊台幣，即係200幾蚊一個人就可以瞓1晚，同埋有得浸溫泉，仲有室內溫泉添啊！正啊個感覺！我哋仲準備咗呢個蛋糕啊，浸完溫泉食。早晨啊，即刻 get ready 好啊，去食早餐啊！而家都係7點幾㗎。早餐。好，我哋嘅早餐。谷關溫泉嘅山啊！早上嘅谷關溫泉飯店啊，仲有個巨大吊橋喎，正啊！好靚啊，風景真係，景色真係宜人啊！早上嘅關谷溫泉，食腳皮嘅魚仔，呢個可唔可以入去㗎？究竟？個荷花池，但係佢個荷花池有樓梯啊！嚟啦，去浸溫泉啦！我準備好個泳帽浸溫泉啦！呢度嘅停車場都好大啊！溫泉酒店就咁就完咗啦，跟住而家就出去踩單車。租單車嘅地鐵馬道，好開心玩呢個鐵道自行車啊，正啊！唔知大家知唔知，其實我超級中意喺旅行嘅時候踩單車，可以望下風景，超級正。鐵道自行車。呢一度係大甲溪花梁鋼橋啊，鋼橋啊有滿滿嘅歷史感同埋工業風，旁邊就係寬闊嘅大甲溪谷。過完橋就穿過9號隧道，入面冰冰涼涼啊，黑黑地有種夢幻感覺。去旅行一定要踩單車啊，好正啊！自由嘅感覺啊！呢度仲有嘢食賣添啊！大家嚟到台中都可以考慮下嚟踩單車啊！呢度有個疑似夫妻樹交叉在一起嘅。呢度有個位置都係食嘢嘅，好多人食嘢啊！花生糖冰淇淋啊，正啊！我個花生糖冰淇淋啊，好好食啊！花生糖配冰淇淋真係好正。
哇！呢度有個火車啊，慶祝扶輪嘅100週年啊！輪到我做呢個領航員啦，風馳電掣嘅感覺真係好正，有種忘卻日常煩囂嘅感覺。我識得騎呢個電動車啦！呢個中轉站有池塘，勁多魚我想講。呢個位都好古色古香。呢個中轉站有個紅磚地方。哇！完成咗啦，好開心啊！我就係租呢間大力士租車，咁就雙人車係600蚊嘅台幣。呢個國道資訊補給站勁多呢個手信賣。準備翻返去台北啦 ，happy！ 去台北車站住呢間 YMCA， 開箱呢個 YMCA 一張雙人床都 OK， 跟住洗手間都不錯，蠻好的，同埋有雪櫃，同埋啲沖茶用具鏡，好多人啊！士林夜市嚟咗呢間食拉麵嘅店鋪啊！叫做 Draft Beer Suntory， 跟住呢個 Kili， 呢個蜜味啦，淡啲嘅，跟住呢個就係果香，叫咗個蠔仔啊，叫咗呢個黑蒜油叉燒拉麵，麵豉叉燒加雞叉燒。你睇下我揸呢支槍揸得有板有眼，一睇我就知我神槍手星星咯。嚟個近嘅，你望下我，你望下我準程度幾高，中得幾多，幾勁，每一下都中，好開心啊！得到一粒黃色星星啊！去咗食呢間良品牛肉麵，小菜就40蚊台幣一碟。哇，好香啊個牛肉麵，環境。個多石麵我覺得還好喎，因為呢一隻就有少少散，反而細麵呢覺得有少少彈嘅感覺。然之後呢啲牛呢都 OK 嘅，一食就會鬆軟溶化嘅。但係呢 highlight 呢就係呢，我比較中意佢小食咯。我覺得佢豆乾 OK 喎，又唔係好貴，40台幣。啲小菜，聽講話好好食嘅阿麥蛋糕。到呢個台北車站嘅大廳。有紅水珍啊又，揀咗一個可可脆脆同埋一個黑鮪魚，出發返香港啦！多謝晒大家收睇啊！大家中意嘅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啦！睇 views 啊！去台灣浸溫泉記得一定要戴泳帽啊，咁先至可以順利浸到溫泉㗎嘛！而家我要刷呢個將軍容子珍藏卡。我想要古天樂同埋孫血。古天樂。